好啦，而家喺我右邊呢部 iPhone 16 Pro Max 就裝咗新嘅 iOS 26嘅，左邊呢部就行翻 iOS 18啦。今次嘅 Lock Screen 認真啲睇下佢嘅細節啦，咁佢今次係乾淨咗，咁佢主要係將時鐘放到比較大，然之後隱藏所有嘅通知，但係你可以向上一推，其實所有通知可以再 preview 翻啦。而再仔細啲睇下啦，佢每一個通知經過背景嘅時間，佢除咗磨砂，再有少少好似突透鏡咁嘅效果，好精細嘅過場動畫。而再拉翻上去就係得翻個比較大嘅時鐘，然之後隱藏所有嘅通知。Face ID 分別就冇乜嘅，但係 Control Center 嘅分別就都大嘅。以前就會將成個背景有比較大程度嘅模糊化同埋灰咗嘅效果。新版嘅設計佢係比較透徹，可以睇到後面發生緊乜嘢事啦，鮮豔嘅顏色。一路睇緊片，再拉個 Control Center 落嚟控制一下，你係唔會 miss 咗啲劇情嘅，繼續睇到啦。真係比較常用，可能係開 WiFi 或者係轉翻去 5G。咁呢個連線位置，今次佢揀 WiFi 嘅位置就轉成咗呢個比較光猛翻嘅白色，之前係灰黑色嘅。而其餘嘅全套系統 Apps， 甚至去埋 Keyboard 都有一定程度嘅變化。我哋認真一齊睇睇啦。大家好，我係 Raymar。OK， 終於一口氣喺 iPhone、MacBook、iPad 同埋 Vision Pro 上面都裝咗而家 Apple 最新發布嘅2026年版本嘅系統。咁今年係啦，咁呢個都唔太重複啦。咁相信你哋都知道，咁就係 iOS 26、iPadOS 26啦、macOS 26，咁就全部統一咗係26呢一個版本。咁今次就由我去代你哋承擔呢個風險，去首先試咗呢咁多個新系統，到底有啲乜嘢新嘅設計元素啦，有啲乜嘢新嘅功能加咗上去，同埋 AI 功能嘅。而影片嘅下半部，我哋亦都會做一個終極大比拼，就係睇翻 Apple Intelligence 都喺而家嘅時間線上面對比其他所有品牌嘅 AI， 各自嘅特點優點喺邊度，同埋有啲乜嘢做到做唔到嘅。好啦，我自己就冇辦法啦，工作需要試俾你哋睇啦，咁就裝 Developer Beta。其實你哋都係可以自己裝得到一樣嘅，咁但係值唔值得去裝呢？咁呢個睇完，希望你會有一個答案啦，自己。好啦，系統 Apps 第一個有 Apple Music， 咁佢嘅界面你都可以睇到呢個 Liquid Glass 啦，佢主要就係一個全透明嘅效果，而佢後面就係一個模糊化啦，咁而你係可以睇到後面發生緊乜嘢事。同時間佢係加咗好多實時嘅反饋俾你嘅，咁舊版就冇啦，咁但係新版其實你撳喺呢個選擇列上面嘅時候，佢已經實時有一個高光嘅位 highlight 住你個手指掂緊邊個位，撳落去嘅時間佢會彈起咗，你放收嘅時候彈開多一次嘅。嗱，睇唔清楚，睇多一次啦。佢嘅 GPU 應該完全冇考慮過有冇機會唔夠運算啊！播緊歌嘅時候嘅 Lock Screen 又係點樣呢？咁就因為佢係透明嘅設計啦，就透到光，唔會成個蒙晒睇唔到嘅。跟住呢個撥號打電話嘅界面呢，因為成個都係白色，咁佢就 Dual Tone嘅，喺幾個選項上面佢就轉咗到灰色托底。嗱，真係仔細睇啦，除咗去到邊放大去嗰個位置，佢仲有一個好似突透鏡咁嘅折射效果，係一個實時嘅運算嘅。再撳落去嗰一下，佢仲有一個彈起咁樣嘅效果。咁呢一類嘅效果，佢就超越咗流暢噶啦，去到花巧，但係同一時間合理嘅。反而喺實用性上面，今次 iOS 26理論上啦，佢就喺講電話同埋 FaceTime 嘅時間係支援咗一個實時嘅翻譯。咁你打 FaceTime 嘅時間咧，佢就有一個 caption 嘅形式睇到對方嘅語言，翻譯咗你想要嘅語言啦。而喺打普通電話嘅時間，佢都可以語言翻譯，佢就直接用埋 Apple 嗰把聲去讀翻出嚟嘅。但係以目前嚟講啦，佢嘅限制比較大，因為佢淨係有英文同埋有呢幾個嘅歐洲語言，咁佢日文、韓文或者中文係冇嘅。咁喺呢度都唔可以唔提 Samsung、小米同埋 Asus 就已經有完整嘅廣東話支援。翻到去 iOS 26嘅界面，咁呢度我哋就有一個 Turn On Screening 嘅功能嘅。咁呢個佢係可以有電話入嘅時間，就幫我哋做咗個篩查，咁可以睇到對方打過嚟係一個乜嘢類型嘅電話。Gallery 圖片庫今次嘅新設計，佢就分咗兩版嘅，咁主要就將一個係時序啦，好似舊時咁，另外一個就喺右邊分類唔同嘅 album， 咁佢就分開翻兩版，睇得會方便少少。如果到影相，相機 app 今次嘅變化反而會係有機會最大啦。咁佢喺主界面咧，其實你可以睇到，亦都有 Liquid Glass 嘅設計，但係今次呢度再可以睇到啦，再清楚一啲，你呢個字去到邊角嘅時間，佢就有少少呢個拉扯突透鏡嗰個效果，同埋佢成個動畫唔係均速嘅，你拉嗰下快到臨停嘅時候變翻慢，咁佢相當於細緻。而你揀好咗想用嗰個模式之後，佢就會剩翻嗰個模式係至中啦，同埋佢側邊嗰兩個模式嘅半個嘅。咁但係你去翻 video 同 photo 嘅時間，就只係得翻影相同拍片兩個 mode 嘅界面，其他都係全部隱藏。咁就再聚焦啲方面嘅構圖啦，應該。反而喺實際嘅操作上面，咁佢都有嘅。因為有冇印象啊？以前你喺轉拍片嗰個 frame rate 嘅時間，就由24、25、30啦，再到50、60、100、120咁樣轉咧，就都幾嘥時間嘅。咁而家撳開，其實可以直接24、25同埋30、60、120、100咁樣全部一 click 就揀晒嘅。反而呢個係真係再用咗去拍片咧，先
先至再發現，咁你開始咗拍片之後啦，咁個錄影掣後面就都會變咗一個玻璃半透，又有一個磨砂同凸透鏡嘅效果，咁佢的確係細緻。仲有呢個都係再用嘅時候發現啦，咁而家嘅叉電咧，佢會直接去俾埋我哋估計，而家係1個鐘叉到80% 咁樣啦。咁佢的確係比較多嘅細節心思啦。咁其實就喺啲過場動畫上面嘅 rendering 上面係做得有佢出色嘅位置啦。OK AI 功能，咁我哋今次會試嘅 AI 功能都係一啲喺手機上面係真係有機會應用得到，反而喺電腦 iPad 或者係再大型嘅裝置上面未必會用嘅一啲 AI 操作嘅。咁首先呢個比較大嘅更新，而我哋喺手機上面有機會真係用得着嘅操作咧，咁我哋都會睇睇嘅。咁呢個 Visual Intelligence 可以長撳呢個 Camera Control 嘅掣，咁佢就相機實時啦，可以睇到而家畫面。Image Search 咧就係會揾下而家畫面同類型類似嘅嘢嘅。反而左邊呢個傾偈嘅掣係直接連咗去 ChatGPT。How much are those 2 tickets in total in Hong Kong dollars？ 佢係可以睇到每一張飛係700 yen， 然之後加埋1400，然之後換翻港幣大概70至75蚊嘅。而喺 Google 嘅 Gemini 上面，我哋就有兩個選擇啦。其實係可以即時開咗相機同埋 Gemini Live 嘅，咁呢個即時嘅傾偈，但亦都可以用 Image Search 一種形式嘅，咁你可以影咗佢。2 tickets. The total cost in Japanese yen is 700 yen. 好啦，咁呢個操作咧去旅行用剩咗錢。How much is it in total in Hong Kong dollars？ 嗱，佢哋可以揾到好 exact 而家實時嘅匯率都係大概93蚊港幣啦。Can you summarize the content of this leaflet for me？嗱，我分別純粹係 Gemini 俾咗一個長少少嘅內容啦 ，ChatGPT 呢邊佢俾咗個簡短少少，但係唔緊要，呢個我哋再試一試。Is it possible that you translate it to traditional Chinese for me？ 冇問題啦，兩部都可以做到。反而今次喺 iPhone 上面新加咧，就係可以長撳電源掣同音量加做個 Screen Cap 啦。今次就加翻 Screen Awareness， 可以讀到而家嘅螢幕畫面，然之後我哋 Ask， 佢會再連翻 ChatGPT 做呢個畫面嘅搜尋。咁呢個操作都真係常用啦，因為就一路碌 IG 好多時候都係個創作者冇標籤翻嗰個地方係邊一度啊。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咁樣嘅形式。嗱，喺呢一邊我哋撳 Screenshot， 而喺 Android 上面我哋長撳電源掣開咗 Gemini。Ask about screen。Do you recognize this place in France？ Yes, I recognize this place in France. OK， 今次我哋再試一試。Do you recognize this place？ Yes, I recognize this place. OK， 佢哋兩個都認到呢個地方啦。Are there any other attractions near this location? Here are some attractions near the Basilique Saint-Michel-Archange in Menton. OK， 兩部機都俾咗幾個其他嘅 option 我哋。Do you think if I can travel them all in one day? Yes, it is very likely you could visit. 好，兩個都有俾咗啲 idea， 兩部機都係話我哋可以做得到嘅。Would you suggest routes or maybe a plan, a schedule, and show it on the map？ 好啦，喺 iPhone 嘅 ChatGPT 上面，其實佢都可以 suggest 到我哋一個每日嘅流程，成日嘅流程幾多點去到邊度。咁類似啦，喺 Google 嘅 Gemini 上面都有嘅。但係頭先我就再試下叫佢用 Map 去呈現翻我哋嘅 location 出嚟。咁呢度喺 Gemini， 咁 Google 同 Google Maps 嘅結合，咁呢度真係喺目前嚟講有住佢嘅優勢。係啦，你睇到佢嘅流程，邊一個地方點樣去邊一個點，去邊一個次序。咁喺呢度佢已經一次過出埋。亦都係一個我自己啦，希望未來 iPhone 同埋 ChatGPT 嘅結合上面做到會再緊密連結嘅一個位置嘅地方。而跟住落嚟 Siri 嘅操作 iOS 26，佢都係可以直接喺 Siri 上面結合咗 ChatGPT 嘅應用。Tell me the weather forecast for the coming 5 hours in Hong Kong, then send the answer to Taco BB via WhatsApp。咁喺呢個操作上面 ，iPhone 其實係會自己決定佢到底用 ChatGPT 定係用翻內建嘅 Weather App。咁今一次佢就用咗 Weather App 去呈現，就冇生成咗一個文字嘅短信俾我哋。咁喺 Gemini 上面，我哋可以直接 send WhatsApp 嘅。第二個操作都係有機會日常每一日都會有機會用得着嘅。What movies are currently showing in Hong Kong cinemas? Here's a list of movies. OK， 今次都係 Gemini 做咗一個即時嘅網上搜尋。咁喺 iPhone 嘅 ChatGPT 上面，佢揾到幾套戲，但係似乎都唔係而家實時嘅一啲而家上映緊嘅電影。Right, if I'm going for John Wick Ballerina in Causeway Bay from 7 to 9 p.m, is it possible to purchase a ticket during that time? OK，ChatGPT 佢就未有做咗一個即時嘅搜尋，喺7至9銅鑼灣有咩戲睇啦。咁而喺 Gemini 佢就直接幫我哋揾咗個指明一套戲嘅指定時間同埋喺邊個所屬嘅戲院地方咯。Can you send this as a message to Taco BB via WhatsApp? Sure, message to Taco BB on WhatsApp saying, here's a summary of your movie and restaurant options. OK， 喺 Google 嘅 Gemini， 目前咧佢已經喺 Google Maps 啦，同埋網上搜尋，同埋喺系統 Google Apps 或者係一啲第三方 Apps 嘅連動上面，相對係一個成熟嘅階段。咁而 iOS 嘅 Siri 亦都有冇機會2026年入面迎嚟到一個比較大 AI 功能上面嘅更新。咁呢個我哋到時再有機會再睇睇啦。今次我哋就試下 Compare the Sony WH-1000X Mark VI to the Apple AirPods Max。
The Sony WH-1000XM6 are a fresh release in 2025. 今次咧 Google 嘅 Gemini 佢已經係結合咗網上嘅搜尋，然之後再自己生成咗一個對比嘅。咁佢已經係有晒外觀設計啊，同埋其他嘅規格、音質嘅效果、電池續航力啊、價錢啊等等噶啦。而喺 iPhone 上面佢就俾咗幾個網站嘅連結啦，幫我哋做咗 Web Search 可以再自己睇嘅。Can you summarize all these in a table？ 佢就已經可以用一個表格嘅形式分咗唔同嘅 topics， 然之後有晒相關嘅參數，做咗一個直接嘅對比。當然啦，你可能會話目前 Siri 嘅做法佢係比較尊重原作啊 ，redirect 翻去你原文嗰度自己慢慢睇。但係實際上你喺 Google Gemini 上面佢直接幫你整合摘要咗一個 table， 快捷起上嚟睇，咁都係一個方便嘅選擇嘅。我哋試下再 play the theme song of Lion King。喺 iPhone 上面就會直接 redirect 咗去 Apple Music， 而喺 Google Gemini 就會連咗去 YouTube Music 嘅，兩個平台都係做到嘅。好啦，播歌得，咁聽下而家播緊咩歌得唔得咧 ？Do you recognize the music that I'm playing right now？ 好啦，兩個平台都可以做到嘅。咁而喺 iPhone 佢會 redirect 咗去 Apple Music， 而喺 Google 上面佢就會連咗去 YouTube 嘅。好啦，而跟住落嚟就圖像生成或者係相片嘅編輯 AI 嘅。好啦，咁今次嘅圖片編輯就有小米15 Ultra 內建原生嘅圖片編輯。喺 Sony Xperia 1 Mark 7上面用 Google Photo 嘅圖片編輯 ，Samsung 就有自家嘅 Magic Eraser 嘅圖片編輯，而喺 iPhone 亦都用翻自家嘅 Clean Up 功能嘅。咁今次第一張，咁雖然呢張相本身我自己係影我自己嘅合照啦，咁但係我亦都其實係可以試下，假設呢個係個路人，我哋將佢移除。今次嘅場景喺 Sony 用原生 Google Photo 或者 Samsung 嘅效果可信程度相對比較高，而嚴謹去分高低嘅話 ，Google Photo 反而效果係最好嘅。而小米亦都有相對比較好嘅效果，反而喺 iPhone 嘅 Clean Up 功能的確係需要一個更新，佢應該要係做得更加好啦。好啦，呢個亦都係實用嘅場景啦，我哋就將後面呢一架車試下將佢移除，電車嘅主角去再更加突顯佢啦。咁出咗嚟嘅 texture， 哇！小米呢度佢反而仲有少少陽光倒影反射效果，又出咗一個完整嘅建築物。咁而喺 Samsung 呢度佢就都係一個完整嘅建築物同埋一個受光嘅位置，佢啲像真度其實係好高嘅。咁喺 Google Photo 上面佢有嘗試生成一個完整嘅建築物，咁但係佢有稍微嘅瑕疵，佢嘅效果仍然會比起 iPhone 嘅 Clean Up 功能會可信性高一啲。呢一張我哋同步試下移除，遮住咗背景係有一個比較複雜 texture 嘅質感。而同時間對於人像手部啦，或者一個人體嘅生成，而喺 iPhone 上面，可能佢考慮到 ethical 或者道德上面，咁佢私隱問題啦，或者咁佢就冇呢個生成人體啊嘅功能。而小米呢度今次我唔要一部同 Leica 合作嘅手機生成一部 Leica 嘅相機俾你。同埋今次呢一個測試 Google 原生嘅 Google Photo 同埋 Samsung 嘅 Magic Eraser， 佢哋嘅效果都係有比較高嘅水準。好啦，今次呢個操作嗱，千祈唔好學啊，將其他嗰啲嘢食全部將佢移除。小米今次似乎佢已經好清楚我想點啦，咁一次過已經一步到位搞掂。咁小米真係傾向係比較多生成嘅，咁佢都係會生翻一啲嘢俾我哋。而最後今次我就試下將佢上面呢個牌移除啦。而喺 Samsung 嘅圖片編輯上面，咁呢張相基本上係睇唔出有編輯過嘅。OK， 今次小米上面亦都生成翻一個完整嘅榴蓮，佢嘅 texture 可信度亦都高嘅，唔似有 P 過。Google Photo 都類似，但係隱約我會見到一啲修改過嘅痕跡，但係可用度都高嘅。好，喺 iPhone 上面嘅 iOS 26，我哋都完整睇咗 Liquid Glass 嘅新嘅設計言語界面同埋有啲新嘅功能。咁跟住就係 MacBook 同埋 iPad 嘅，反而今次喺 iPad 嘅操作界面上面，反而其實係今次咁多個系統上面變化應該係最大嘅。咁首先當翻 iPad 先觸控嘅操作，我哋喺左上角拉落嚟。OK， 係呢一個透明嘅效果啦。咁所以你而家睇緊片嘅時間，拉你嘅 Control Center 落嚟，係唔會阻到後面嘅，你係繼續可以睇到。而佢好精細嘅，你可以睇到呢邊畫面係清晰，而佢喺 Control Center 呢一邊，佢係局部做咗背景嘅模糊化，好似做咗個淺景深，有個散景咁樣，俾咗個 depth 佢嘅。但係呢邊佢又清嘅喎。好啦，而 Control Center 再撳開嘅時間，呢個位置其實睇得清楚少少。佢每一個都有自己嘅立體感嘅玻璃，好似 2.5D 弧度咁樣。而佢係實時，你睇到佢嘅背景就係頭先一路都講到嗰個變形嘅折射效果啦。咁好精細嘅動畫。好，跟住我哋再睇下新嘅 Apple Music App。佢嘅播放列呢度都係一個透明玻璃嘅效果，而佢都係可以半透睇到後面發生緊啲乜嘢事啦。而亦都係頭先我哋講到嗰個變形嗰個突透鏡嘅效果。咁你可以睇到佢都係實時嘅運算，相當之精緻啦。好，我哋撳翻開。OK， 咁都係呢個播歌嘅版面啦。咁呢度冇大變，但係反而喺呢邊目錄選擇上面，我哋可以用呢個傳統嗰種方式，亦都可以用呢一個新嘅界面擺咗喺中間呢個位置。同一時間亦都有 Liquid Glass 嘅。而今次佢除咗呢個顯示方式之外，其實喺呢度可以有一個選擇菜單列咁嘅形式。咁佢嘅操作係會似多咗一部電腦嘅。
講到電腦 File Manager 嘅 File App， 頭先講到嘅一個檔案分類嘅菜單，同一時間可以用翻呢一個，咁就真係一個 iPad 咁嘅操作。反而呢度我哋今次會多咗 Phone App， 咁你可以直接其實係連接翻你嘅手機，可以打電話出去嘅，可以 FaceTime Call， 亦都可以用 WhatsApp Call。係啦，咁 iPad 版嘅 WhatsApp 係已經登錄咗正版嘅 WhatsApp。OK， 呢個亦都係今次新加 Preview 嘅 App。咁呢個 App 其實佢可以睇到相啦。相嘅資料佢就同 MacBook 咁樣嘅操作一樣嘅，你可以睇到晒所有嘅 shutter speed 啊，同埋所有嘅重要資料喺晒呢一度。你可以再喺呢一張相上面去編輯，再做一啲即時嘅截圖，其實係可以嘅。好啦，咁其他嘅檔案 PDF 咁樣，佢亦都係可以讀取得到，而你亦都可以直接喺呢個 PDF 上面再去畫嘢記錄啦。好，呢啲就係平時大概有新機發布嘅時候做評測、揾做功課嘅時候嘅一啲新聞稿啦。但係如果佢一啲要簽嘅文件，咁喺呢度其實佢直接都有簽名嘅功能，加掣就 Add Signature， 好就擺咗我簽名上去噶啦。仲有呢個係 PDF 入面嘅截圖啦，咁你可以直接成版去 save 低嗰一版。反而呢個操作啦，佢好似一個 MacBook 咁嘅狀態列，咁其實係你哋用 Trackpad 嘅時間，將你嘅 mouse 去指到去頂嘅時候，佢就會彈出嚟。咁佢嘅操作邏輯亦都真係好似部 MacBook 咁樣，你睇到啦。反而係你用緊呢隻 App 嘅時間，再拉翻開你嘅 App Dock。好，開咗個 App Dock 之後，後面嘅字幕睇唔睇到啊？佢都有仍然睇到啲字，咁同埋佢有少少我哋之前講到啦，嗰個凸透鏡變形嗰個效果啦。咁再喺播緊片或者上緊網嘅時間，你再開翻你嘅 App Tray， 咁佢都仲係可以睇到背景發生緊乜嘢事嘅，唔會 miss 收咗你嘅劇情太多啦。好啦，咁但係今次 iPad 最大更新或者係改變嘅位置，當然係佢成個操作啊。其實咁今次喺右下角呢度睇到佢有一個細細嘅 icon， 你可以向入拉，其實可以直接 resize 你嘅 window， 一個可活動完全係冇限制嘅多重視窗。同一個 Safari 其實係可以開多過一個嘅。嗱，我而家已經有3個 Safari。好啦 ，Final Cut 佢都可以用到呢個 multi-window 嘅形式，你可以直接縮放佢嘅大細，最細係咁樣嘅。咁但係 make sense 咧，你要剪片冇可能會太細，咁跟住你就可以一路呢邊剪片，一路喺呢邊再去做一啲搜尋。好啦，如果你真係唔中意頭先好似電腦咁樣嘅操作，喺 settings 入面嘅 multitasking and gestures 呢一度就有 full screen apps， 咁就係一個傳統 iPad 我哋之前嘅界面。咁喺 Stage Manager 就係之前嘅 Stage Manager 嘅操作啦，咁3個係並存嘅，咁佢就冇話取消咗邊一個，咁但係我自己而家就當一個 iPad 係好似電腦咁嘅操作，咁就揀 Windows Apps。好啦，跟住落嚟 macOS 26都喺你哋嘅操作界面上面係需要少少時間去適應一個位置嘅。好啦，首先呢個係 Notification 嘅通知列，咁變化就唔大，佢都有個 Liquid Glass 個設計啦，咁但係反而 Control Center 嘅變化有機會大少少嘅。反而我好奇啦，播緊片嘅時間嘅效果，咁而家播翻我自己嘅片，但係仍然係透光嘅，咁你就唔會好太影響你嘅劇情啦。佢係一個好循序漸進嘅散景咁樣嘅玻璃隔咗一層嘅咁樣嘅效果，幾聰明嘅呢個位，的確係。好啦，喺所有嘅系統界面都有呢個 Liquid Glass 嘅設計嘅一個 refresh 啦，咁有啲視覺上面嘅新鮮感。咁但係呢度我哋唔太仔細再重複啦，反而4隻手指向入，平時收埋呢個操作，佢就係開咗我哋嘅 App Tray 啦。但係今次就會變成咗一個好似 File Manager 咁樣嘅選擇，咁佢都係有晒所有 Apps 喺呢度啦。而佢係其實除咗我哋喺 MacBook 上面安裝咗個 Apps 啦，而呢啲係喺我哋 iPhone 上面裝咗嘅 App。OK， 咁佢就會連到埋我哋喺 iPhone 上面有嘅 App。好似呢隻 YouTube App 或者係 Google Map 咁樣，佢喺你嘅 iPhone 上面做到即時嘅控制，咁你就可以用埋你 iPhone 上面嘅 App 啦。而佢個操作嘅直角度其實就會直接好似 built in 咗喺你嘅 MacBook 入面咁樣。好，試下 Instagram， 咁呢個都係一個裝咗 iPhone 上面嘅應用程式。咁喺呢度咧，我直接 access 到，咁喺呢度 search 到我 iPhone 上面嘅 App， 再喺呢度做咗一個 iPhone 嘅鏡射嘅畫面。好啦，而呢個 Spotlight Search 其實除咗應用程式之外，你可以撳一撳呢個 icon， 佢就變翻 Spotlight Search 啦。咁佢就做到4種唔同嘅指令。咁頭先呢個就搜尋應用程式，咁呢個就會係搜尋我哋電腦入面嘅檔案。咁呢度我就可以揾到 exactly 呢一張相，直接咁樣揾翻出嚟。好啦，咁呢啲其實係我平時片嘅 background music 嘅音樂啦，咁我就將佢哋分咗月份。但係 let's say， 譬如我想揾翻呢首 specific 嘅歌 Chemistry 呢首啦，咁我哋就試下用新嘅 Spotlight Search 嘅。咁我哋揀檔案啦，然之後揀 ES Chemistry。OK， 直接揾到，係咪方便咗好多呢？
反而最後我哋喺右邊呢個位置見到有 clipboard 嘅，咁佢其實就係會儲存咗我哋 copy 過嘅近期嘅所有嘢。咁跟住我哋可以揀翻某一段嘅文字，譬如我想要翻呢一段，咁我再去翻呢度啦。好，我再去後期再製作。好啦，而呢個有冇機會係你重視嘅呢？就係而家嘅檔案分類，你係可以直接將佢變唔同嘅顏色嘅。好，你亦都再可以喺上面加你嘅 icon。最後今次我哋測試亦都直接由 visionOS 2直接係跳到去 visionOS 26嘅26年嘅版本。佢最主要轉咗啲乜嘢呢？咁我哋都有呢個 Liquid Glass 嘅重新排版咗嘅界面同埋佢嘅設計言語啦。界面嘅設計元素我哋唔再重複太多啦，但係今次佢重點加咗嘅有呢個 widget， 咁佢就可以直接 lock 實咗，好似喺我呢一埲牆原生有嘅嘢咁樣。咁佢加埋佢有一個好精美嘅立體感啦，咁其實就都幾真實嘅喺我肉眼入面睇。咁佢就可以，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喺呢一埲牆上面掛啲畫或者掛翻個鐘。咁而家就喺呢個 virtual 嘅世界做咗嘅。另外一個重點嘅更新就係佢嘅 persona， 今次有一個更加立體，同埋佢係真係真實度啦 ，texture 上面都有一個升級，佢就全身要重新錄做一次嘅。In a moment, you'll remove Apple Vision Pro to capture your appearance. Take your time getting ready and make sure nothing's covering your face. To start capturing, hold Apple Vision Pro at eye level. Keep your arms and shoulders relaxed. Then, follow the instructions. And down. Then you'll capture your facial expressions. Smile with your mouth closed. Smile showing your teeth. Raise your eyebrows. And close your eyes. When you've finished, put Apple Vision Pro back on to see your persona. OK， 呢個重錄咗嘅我，咁今次我自己睇咧，佢其實係可以喺我嘅眼部啦，或者係口部，或者係微表情同埋成個面部嘅膚質嘅立體感上面，其實佢係有一個都明顯嘅提升嘅。咁佢立體咗啦，同埋膚質個像真度高咗，同埋佢而家扭側個角度嘅時間，佢可以去到呢個咁樣嘅大角度嘅。咁成個顎骨位或者耳背嗰個位其實可以睇到晒嘅。咁咧就喺你戴住咗 Vision Pro 嘅時候，再做 Face ID 啦，咁就可以有好少少嘅互動。最後發現呢個功能今次喺 iOS 26上面其實係新加咗嘅，咁就可以將一張 2D 嘅相透過 AI 嘅運算，將佢變成咗一個某程度嘅 spatial depth， 好似 3D 嘅效果。但係呢個功能我哋擺到最後呢度先至講，因為佢都真係一個 3D 效果，喺 Vision Pro 上面睇咧，效果係真係 3D 嘅，咁就唔係一個 2D 嘅熒幕。好啦，咁今次新嘅 iOS、iPadOS、macOS 嘅2026版本設計元素，我哋都仔細睇咗。咁對於佢嘅審美同埋設計嘅邏輯嘅喜愛咧，咁同埋呢個絕對係視乎個人嘅審美啦。咁但係如果客觀或者係無可否認嘅一個點，就係佢嘅過場動畫同埋俾到我哋即時嘅反饋。佢嘅動畫係做得流暢同埋好多嘅小細節。而喺 AI 功能上面，今次補完咗 Visual Intelligence 上面嘅 Image Search， 你可以即時做到熒幕截圖嘅一啲畫面搜尋。咁我自己就會認為，特別我每一日都會用好多部嘅手機，咁我嘅操作體驗其實都會比較傾向將來嘅手機有冇機會應該剩翻一個掣嘅，就係呢個電源掣或者係 AI 嘅掣。好多嘅應用程式都有冇機會會消失呢？咁因為一個 AI 其實就可以幫你做咗文章嘅整合摘要啦、文章嘅生成、內建埋 Map 嘅導航、上網嘅搜尋，然之後再將呢個內容整合摘要。咁我自己就當然都絕對希望見到 Apple 係更加着手去將呢個 Siri 同 ChatGPT 嘅連動，同埋將所有嘅系統 Apps 同 Siri 嘅連動係可以做到再更加天衣無縫。